係咯。我啱啱先清潔晒嘅嗰度。哇！嗰啲欄同欄鐵。你抌埋你自己。抌嘅垃圾桶。冇嘛，揾人嚟收啊嘛，人哋攞㗎。你佢哋嗰啲斷重㗎嘛。係啊。我嗰啲萬能鋼鐵有幾重啊？嗰啲網有幾重啊？係啊。數埋都冇10蚊啦。可爸而家完晒工啦，嗬？咁你好好安樂啦，同埋啲貓貓狗狗安居樂業啦。唉，得啦，冇。咁我哋呢個問題就係咯。我諗咗好耐嘅啦。你忠告2句啦，講2句叫做説話。我形容嘅叫做天羅地網。當時喺橫頭山嗰邊，我都係天羅地網，但係喺3樓嘅天台上高。哦。即係認真唔就手啊！因為隔離有人黐埋。安樂晒啦，嗬！安樂晒啦，咁咩都解決晒啦。話講。嗱，今日呢好辛苦，得各位幫到我有呢間咁嘅貓屋，算係托賴啦。我咪諗到一層嘢呢，一個問題，人你認為係萬物之靈，但係今日呢，你又睇到日本呢，人係咪萬物之靈呢？做咩日本會有呢一單咁凄慘嘅嘢？就係因為日本人呢，佢破壞嘅大自然好多，譬如鯨魚每日喺殺鯨、捕鯨，日日食鯨魚，鯨魚作飯啦。冇錯。今次係鯨魚。係啊。作飯啦，報仇咯。係啊，冇錯。就因為日本人食鯨魚肉太多，日日去捕鯨，環保分子抗議，都冇辦法同佢對抗得到。冇錯。就形成呢，今時今日呢，萬物之靈呢，都要輸俾大自然。冇錯，冇錯。係嘛？所以我諗，我唔係話唔同情日本人啦，但係呢，始終都係日本人殺生太多。打仗嗰陣時又多。唔係打仗啊，殺人啊。係。唔打仗係殺鯨魚啊。係啊。嗰啲大西洋、太平洋啲大鯨魚俾佢捉晒啊嘛。冇錯，冇錯。帶翻去日本都未翻日本已經喺個船上高殺死啦，入罐頭啦。所以遭天譴，嗬。嗰啲係報應。報應，係。係。所以日本人啊，佢有今日啊，都係佢食鯨魚多啊嘛。所以我哋食多啲齋應該。係啊。嗰啲大捕鯨船啊，啲日本捕鯨船啊，日日都咁捉咁多鯨魚嘅，殺咁多鯨魚，啲大鯨魚真係成架船咁長㗎，我見過啊。喺澳洲我見過啊，同架船一齊行㗎，幾大啊個背脊噴水嘅隻咧。同埋咧，有啲人又食鯊魚嘅，食魚翅又唔好。嗰啲又另外講啦。即係食貓食狗。佢捕鯨實在太多啊，冇得同人。滿手血腥，咁所以我哋要尊重生命，眾生平等，你有萬物之靈，而家俾翻鯨魚報仇都冇嘢㗎。即係啲報應。係啦，呢隻狗幾乖。好啊，分一。好。唔好啊！我同佢影一張。